哈利路亞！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教會嘅主日崇拜啊！我哋一齊禱告。親愛主耶穌，我哋多謝你，我哋讚美你，我哋再一次嚟到你嘅施恩寶座面前，願你嘅靈充滿我哋，將平安恩典賜俾我哋。奉主名求，阿門。好，今日同大家講嘅講道題目呢，就係節制是成功的必要因素。有冇人唔想成功嘅？應該冇啦。成功唔會係唔好嘅，OK？呢度講嘅喺主裏面成功啊，OK？如果我哋要成功嘅話，一定有一樣嘢就係節制，係一個必要嘅因素嚟嘅。今日我哋講呢個哥林多前書9章24至到27節啊，聖經咁樣講嘅，請聽我讀一次先。24，豈不知在場上賽跑的都跑，但得獎賞的只有一人。你們也當這樣跑，好叫你們得着獎賞。25，凡較力爭勝的，諸事都有節制，他們不過是要得能壞的冠冕，我們卻是要得不能壞的冠冕。26，所以我奔跑不像無定向的，我鬥拳不像打空氣的，我是攻克己身，叫身服我。恐怕我傳福音給別人，自己反被棄絕了。使徒保羅呢度用一個嘅運動員嚟到做一個嘅比喻我哋基督徒嘅生命喺人生裏面去跑去打拳。OK， 咁我哋呢就係要得到上帝嘅獎賞。我一齊嚟慢慢睇下咯。首先我哋睇一個目標先。24節佢話，豈不知喺場上賽跑嘅都跑，得獎賞嘅只有一位。跑步就好多人去跑噶啦，OK， 得一個攞獎嘅啫嘛，講冠軍嗰個好少有雙冠軍嘅。跟住佢鼓勵我哋啦，鼓勵乜嘢啊？鼓勵我哋要去賽跑，我要咁樣去跑，好叫我哋得着獎賞。即係我哋一個基督徒嗰個嘅人生呢，唔係喺度 hea 喺度散步即係唔話唔可以輕鬆啊！我意思係話，即係唔好漫無目的嘅喺度過日子喺度即係你個虛度我哋個光陰，唔可以咁樣嘅。我哋要好似一個運動員咁樣去跑步，要去贏，要去攞到獎賞。呢個獎賞呢，基督徒嚟講呢，係上帝俾我哋嘅。咁實質上係啲乜嘢嚟㗎？會唔會金銀銅杯啊、金銀銅獎牌啊？唔知道。但係一定係好嘢，因為聖經裏面冇講明嗰啲獎賞係乜嘢，但係絕對係好嘢。OK， 好簡單啦，係咪？即係話我哋落得場去跑啦，成為基督徒啦，我哋就係要去跑噶啦，唔好喺度行框框咁樣啊！呢個就係我哋嘅目標嚟嘅。你話唔啦，攞咗個天堂入場券就算啦。神係非常之不喜悅呢啲態度。我哋信咗耶穌啦，我哋係基督徒啦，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就係要努力嘅成長，而呢度嗰個嘅努力嘅成長呢，就講緊我哋點樣去完成神喺我哋生命裏面嘅計劃啊！我哋自己有好多計劃啦，但係我哋信咗耶穌之後，我哋希望神喺我哋身上面嘅計劃去完成咗佢。好啦，咁我哋既然有一個目標啦，知道基督徒係應該要完成神俾我哋嘅計劃嘅時候，咁有咩條件嘅呢？好啦，咁我講完啦，我需要完成耶穌俾我哋嘅計劃，咁有咩條件呢？呢個就係25節所講噶啦，凡較力爭勝的，諸事都有節制啊！諸事都有節制就係嗰個條件啦。對於一個運動員嚟講，佢要贏比賽，佢要點啊？要鍛煉啦，係嘛？喺佢嘅飲食食物作息各樣嘢都要節制。諸事係所有嘅嘢都要有節制。嚟到去即係你見到嗰啲嘅運動員嘅生活係好犀利嘅喎，係嘛？食好多蛋白質做好多鍛煉肌肉負重嘅嘅運動咁跟住嚟到去鍛煉自己，每日好早起身等等一個唔識得節制嘅人，絕對冇辦法做到運動員嘅。所以保羅話，如果我哋喺人生嘅道路，基督徒嘅生命道路裏面，要去完成神俾我哋嘅
計劃，我哋要攞獎，得到神嘅獎賞，我哋都要好似運動員咁樣，諸事都有節制。呢度有一個好有趣嘅邏輯。佢話：他們不過是要得能壞嘅冠冕，我哋去揾，你要得到啲不能壞嘅冠冕。運動員佢哋跑啊跑啊跑啊，係咪要去贏？攞咗咩啊？金牌、銀牌、銅牌都會壞噶嘛？呢啲金屬雖然哇好耐啊，擺咗好耐嘅可以，但係終係會扭壞嘅。我哋基督徒所要嘅獎賞，神俾我哋嘅獎賞呢，唔係金銀銅牌，係非常之寶貴嘅永恆嘅一啲嘅獎賞嚟嘅。佢呢個邏輯就係話，喂，你睇下人哋去想攞，即係攞到嗰個榮譽冠啊、季軍啊、冠軍啊，係咪冠啊季啊？個個都想攞冠軍噶啦，攞嗰個嘅金牌、金杯啊，都咁節制啦。何況我哋要得到永恆嘅獎賞，係唔係要高 level 啲先？嗰個節制啊，係咪要高啲層次啲先？係咯，咁所以咧，呢個就係話我哋要贏，要成功，必定要有一個咁樣嘅叫做咩啊？必要嘅條件就係諸事節制，並且呢個係高規格嘅諸事節制，喺生命裏面高規格嘅，因為我哋要攞嘅獎賞係比起地上面運動員所攞嘅獎賞係更加好、更加寶貴嘅。OK， 嗱。咁我哋就話啦，好啊，咁我哋知道條件，我哋要成為好運動員就要有乜嘢都有節制啦。咁我哋要完成神嗰個嘅計劃，咁我哋都要諸事都有節制，仲要係超級 level 添。OK， 嗱，呢個諸事節制呢，再講多少少啦，係講到我哋為咗達到嗰個目標，你係好主動啊，好樂意咁去做一啲嘢。又或者係甚至乎話放棄一啲嘅享受，因為呢度所講到嗰個嘅節制呢，唔單止話，我哋而家有啲戒除壞習慣嗱，運動員呢就唔會即係放任咁樣去狂食嘢又唔會放任咁樣嚟到去打機打通宵嘅咁樣啊，甚至乎一啲嘅中性嘅嘢，甚至係好嘅嘢，我瞓覺瞓耐啲得唔得？休息耐啲得唔得？足夠就得噶啦，佢哋。唔會瞓懶覺嘅 ，OK， 唔會瞓到一日上三竿嘅 ，OK， 係為咗一個目標，佢哋嘅理想，佢哋嘅目標就係要贏喺比賽裏面，佢哋就要喺生活裏面每一個範疇裏面都有所節制。基督徒一樣，我哋嘅目標就係要得到上帝俾我哋嘅獎賞，我哋就要喺所有嘅事情裏面，亦都要有同樣嘅節制。一陣間會再詳細講啲噶。唔係啲啲啦，講多啲啦。OK， 好啦，我哋有目標啦，就係要攞神俾我哋嘅獎賞啦。我哋知道嗰個嘅條件啦，有乜嘢條件啦？就係要呢一個嘅諸事節制啦。好啦，第三，我哋睇下個果效啦。一個運動員非常之有節制OK， 飲食各樣嘢都做得非常之好啦。好，落場跑步。個個1、2、3啊，唔係3、2、1，係3、2、1跑，個個向前跑，佢向後跑，向左跑，向右跑，跑到離開嗰個賽道，去唔去到終點啊？去唔到，輸梗啦。又好似一個嘅拳手咁樣，佢平時都好節制噶啦 ，OK， 佢要贏啊嘛。跟住好落場，叮叮叮，係咪叮咗幾下？唔知啊，叮一下就好打，佢係咁出拳，係咁出拳，但係唔係打個對手，打空氣，有冇用啊？冇用，所以第26節呢度講乜嘢啊？佢就話，所以我奔跑不像無定向的，我鬥拳不像打空氣的。跑要啱方向，打拳要打中個對手，咁先得噶嘛。果效講緊好節制，節制完之後你點做先得噶嘛？係咪先？不像無定向的講緊。我哋一定要知道嗰個方向，要點樣行，否則嘅話，我哋幾努力咁樣跑都係嘥氣，得個零。打拳一樣，打空氣啊嘛，冇用噶，你自己攰嘅啫嘛。嗱，舉例，如果我哋去服侍，
係啊，好忙啊，佢好節制嘅，有人啊，又唔去娛樂乜滯啦嚇，都有少少娛樂，但係即係節制住，唔好玩咁多。我返教會幫手，又執呢樣執嗰樣，搬呢樣搬嗰樣，做咗好多嘢。咁跟住你問佢神想你做啲咩㗎？唔知喎，總之做啦。咁點呢？你點樣去完成神俾你嗰個嘅計劃呢？你話我要去完成一啲嘅目標啊，咁樣呢，我哋就讀經，一日呢就讀30章聖經啊，祈禱期2個鐘，跪喺度唔喐。OK， 好攰啊，唔緊要，我節制。OK， 我忍住啊，唔食嘢住，做埋先。係咪就等於好虔誠呢？未必噶喎。神想你做啲乜嘢呢？嗰個計劃係點樣呢？我哋可以做咗好多嘢，係白忙一場噶喎，冇完成到神俾我哋嗰個計劃噶，可以噶。就好似正話所講嘅跑步同埋打拳咁樣咯，唔知跑咗去邊度啊？唔知即係咁打空氣，冇果效嘅喺你嘅生命裏面。可能你幫教會執咗幾張凳啊嘛，係啊，有幫助到嘅，真係嘅。但係喺你自己嗰個生命裏面，個果效未必有嘅。所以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哋唔好啊，要精準啊，要唔好打空氣啊，唔好無定向啊，好好咁禱告，去問下神，究竟你喺我生命裏面嘅計劃係點樣嘅呢？當你肯祈禱，肯謙卑自己落嚟去祈禱，神一定會帶領我哋嘅。即係唔係話阿神會唔會即刻呢？就即刻顯現，跟住同我講啊咁樣？好多時候都唔會啦。OK， 但係當我哋肯謙卑咁去求問嘅時候，我相信我可以話俾你聽，神係一定會帶領你嘅，因為你問佢就答噶嘛，你敲門就開門噶嘛，記唔記得？尋求就尋見噶嘛。好啦，咁我哋要對準咯。OK， 唔好即係白忙一場，仲有噶未完嘅。第27節，攻克己身，叫身服我，咩意思？嗱，攻克己身喺嗰個嘅希臘原文呢，就係一個嘅拳擊嘅術語嚟嘅，之後一拳打落去對方個眼嘅下部分，即係拳骨位，打到佢瘀晒，或者個黑眼圈咁打到佢黑眼圈咁解，好痛啊，係咪？攻克己身就係咁解。保羅就係話係啊，我都知道我有個目標就要贏，跟住呢，嗰個條件就係諸事凡事所有嘢都要節制啊嘛。咁我節制得嚟呢，我都要有目標噶嘛，係咪？我要知道唔好跑錯方向啦，唔好打錯位啦。我去揾到神喺我生命嗰個嘅計劃啦，跟住又落實我點樣去節制噶嘛，要係嘛？因為節制唔容易噶，又翻去節制呢個主題啦吓。就一拳打落去，打到瘀晒，但唔係打對方，打邊個啊？打自己喎，攻克己身喎。哎呀，咁恐怖嘅，要自己打自己，梗係唔係啦，唔好亂嚟啊吓，係一個比喻嚟嘅。保羅就係話，我為咗要達成我攞得到上帝俾我嘅獎賞呢個目標，我要攻克己身，我要諸事節制，就要攻克己身。喺我自己軟弱嘅地方，我嘅弱點呢，就一拳打落去。佢嘅意思就係話，我哋要節制咯，要去對付自己嗰個軟弱咯。假設如果我哋定咗我要喺返工之前我要靈修嘅，咁我返工呢，我就7點鐘要出門口噶啦。咁平時我就6點鐘起身，咁啊搞掂晒所有嘢就可以出門口啦。好啦，你要靈修啊嘛，咁你要5點45分起身噶咯，早15分鐘噶咯。OK， 我當你15分鐘啦。OK， 咁你要騰出呢個15分鐘嘅時間嚟到去靈修啊。呢個就係我哋嘅軟弱啦。哎呀，好凍喎，係嘛？起身就起身啦，唔好再賴床啦。呢個咪就係攻克己身咯。我哋為咗我哋要去服侍神啊，我哋呢要去返教會。今日禮拜日，不如約啲朋友去玩下先啦。
約晏啲咯。講真，崇拜都係2粒鐘啫，係咪啊？攻克己身咯。呢個就要好準確咁樣嚟到去對付自己軟弱嘅地方、弱點，呢個就係攻克己身嘅意思啦。跟住做咩？叫身服我。叫身服我呢個意思呢，喺個原文呢，就係令到我哋嘅身體成為我哋嘅奴隸。咁有趣嘅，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呢，跟住身體走嘅，我哋嘅慾望啊，OK，好想食多啲炸嘢啊，喉嚨痛緊噶啦，但係好想食，食咗先啦，咁啊，代表乜嘢啊？你嘅理性話俾你聽，你唔應該食啊嘛，醫生叫你唔好食啊嘛，你理性話俾你聽唔應該食，個喉嚨都叫你唔好食啊嘛，但係我好想食，就食咗啦，咁咪冇節制咯。叫身服我嘅意思就係話，讓你個慾望去食薯片呢個嘅慾望變成你嘅奴隸，咁啊聽我講噶咯，聽你嘅理智講啊，唔食就唔食噶啦，唔好放縱，就係叫身服我嘅意思，係用你嘅靈嚟到做主導啊。有啲嘢你知道應該要去做嘅，而家我係需要去讀聖經啊，但我想睇電視喎，我而家好想好需要咧嚟到祈禱嘅，但係呢，碌 IG 又想，你點樣揀啊？叫身服我如果你走去睇電視，走去煲劇，走去碌 IG 嘅話，咁咪調翻轉咯，你服個身咯，你個身體，你個慾望成為你嘅主人噶啦，調翻轉啊！保羅話俾我聽，我哋嘅身體，我哋嘅慾望要成為我哋嘅主人，咁先得噶嘛。好啦，精彩啦，跟住27節。哇！呢個係一個好嚴厲嘅警告，亦都係俾我哋一個好大、好大、好大、好大嘅提醒嚟嘅。27節嘅後半部，恐怕我傳福音給別人，自己反被棄絕了。反被棄絕了，棄絕呢個字呢，喺希臘文裏面呢係講不合格，係講到古代嘅時候呢，一啲嘅錢幣啊，佢嗰個嘅純度唔夠啊，不合格，唔要得啦，唔可以擺出去市面流通啦。又或者一個嘅運動員被評為不合格，佢跑都冇用啊，攞唔到獎啊。保羅就話：恐怕我傳福音給別人，自己反被棄絕了。咩意思啊？就話佢好驚，因為佢唔能夠去節制自己，放縱自己。就算啊，佢係傳到福音嘅有人信耶穌嘅，因為佢，但係佢自己係失敗，被上帝判斷成為一個不合格嘅人，攞唔到獎賞被福音即係自己反被棄絕了，就係呢個意思啦。保羅可能講咗一篇好靚嘅道，好勁嘅，好多人信耶穌，但係佢自己呢，即舉例啊，OK，咁就好唔節制。咁上帝話你唔合格，你個生命唔合格，咁弊啦，係咪先？咁所以呢個你係一個好嚴厲嘅警告，亦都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好好嘅提醒嚟噶。就算我哋就回應翻正話個奔跑無定向啊，鬥拳鬥空氣啦，係咁侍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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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啊，側邊嘅人可能會俾你幫到手嘅你傳福音啊，咁就有人信耶穌，但係你自己嘅生命好多嘅缺點，你冇去節制到，你唔係完成緊上帝俾你嘅計劃嘅，你得唔到上帝嘅獎賞，因為上帝會判斷你為不合格嘅。所以各位朋友，親愛嘅弟兄姊妹，記住，我哋基督徒嘅生命，我哋有個目標嘅，就係要得到上帝嘅讚賞，攞到佢嘅獎賞。有咩條件啊？呢個條件就係要諸事節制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因為我哋攞呢個冠冕啊嘛，我哋要諸事節制。咁諸事節制得嚟，咁你都要啱方向嘅，唔好亂跑，唔好亂打啦，係嘛？好好咁禱告，求聖靈去帶領我哋，究竟乜嘢應該做呢？舉個例子俾大家更加清晰啦。有啲嘅即係結咗婚啊，或者點樣嘅弟兄姊妹，唔係點樣啊？結咗婚嘅有家庭嘅弟兄姊妹啦，好嘅，佢哋嗰個嘅動機好好嘅，就好想服侍主，但係呢，例如
禮拜三啊、禮拜四啊、禮拜五啊返晒教會做晒，即係做好多嘢啊，要帶小組啊又成。屋企細路仔冇人理嘅，OK 啊，即係冇咗嗰個嘅家庭時間。呢個係咪一個好嘅見證呢？唔係啊，唔係我係服侍主啊，係啊，你鬥緊空氣啊，唔係打緊空氣啊，你跑錯位啊，錯㗎。好好咁樣禱告，神會俾一個正確嘅方向你。否則嘅話呢，就係傳福音給別人，自己被棄絕。神話唔合格喎，你冇理你屋企嘅，點解？唔係喎，我要返教會做啊嘛。你有冇祈禱祈清楚神叫你做啲乜嘢㗎？記住，千祈唔好白忙碌，得不償失。OK？好啦，記住啦，我哋真係要去好好咁樣，再不厭其煩咁樣講多一次啦吓。我哋目標係要攞到上帝嘅獎賞，跟住要乜嘢都要節制嘅啊，要有方向，求主俾個方向我哋，究竟點樣去做？跟住對準我哋自己懶惰啊，或者係唔想變嗰啲嘅缺點啊、壞習慣啊吓，嚟到去對付佢，對付自己啊。OK，咁樣叫我哋嘅慾望、我哋嘅身體成為我哋嘅僕人、奴隸。我哋係靠神嘅靈引領我哋嘅靈嚟到去掌管我哋自己嘅生命。咁樣嘅話，我哋就成為一個好好嘅運動員，生命有節制。OK，就能夠去得到上帝嘅獎賞啦。我一齊祈禱啊！親愛主，我哋感謝你，我哋讚美你。我哋知道我哋嘅生命就係要目標，個目標就係要得到你嘅獎賞。我哋要節制，過一個節制嘅生活，但係我哋都有目標、有方向先得嘅，唔好做一個白忙碌嘅基督徒。求主你幫助我哋，俾智慧我哋，帶領我哋去點樣服侍你，亦都讓我哋能夠去好有決心嘅嚟到去對付自己嘅軟弱、缺點，以至到我哋嘅身體、我哋嘅慾望係要降服喺我哋嘅靈裏面，你帶領嘅，多謝你，讚美你。我哋將一切都交託，願耶穌基督寶血遮蓋我哋，醫治我哋，供應我哋。奉耶穌基督嘅名，我哋禱告，阿門。好，我一齊接受主嘅賜福啊！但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直到永遠，阿門。好，祝福大家有健康、開心、奇妙嘅一個星期。下個星期日早上9點鐘，我哋再見，拜拜。